我發覺咧，真係好多人咧都唔知道，原來封白金咧係要封單數。咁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幾年前咧，我有屋企人離世啦、親人啦，咁啊，所以屋企咧就辦咗場喪禮啦、喪事啦，咁即係請咗好多朋友啦、親人啦咁嚟參與。咁當中喺我哋嘅文化裏邊咧，就會有賓客嚟到咧，就會封一封叫白金啦。咁我哋亦都回禮嘅一封，我哋叫做係吉儀嘅。咁咧原來咧，跟住後嚟我因為負責去點算呢啲所謂嘅白金嘅時間，我發覺嗱幾多咧？100個賓客裏邊咧，最少有30%啊，即係30%嘅朋友親人咧，佢哋封個白金係齊頭數噶，即係譬如話可能係500蚊、300蚊、100蚊咁100、300咁樣。咁我都好奇怪，因為咧白金封單數咧係我由細到大都好清楚會知道嘅一樣嘢嚟噶嚇。我基本上一出世我已經知噶啦啊，封白金一定係有個1蚊加落去嘅。咁但係後嚟發覺原來唔係嘅，原來呢個世界咧好多人咧都唔清楚嘅，唔知你自己知唔知啦？咁究竟白金點解要封單數唔封雙數？其實都有一啲傳統上嘅寓意嘅，因為咧傳統上就係咧佢哋覺得呢啲咁嘅白事咧屬於叫陰嘅事啦。單數咧屬於叫陽數啊，咁所以咧301啊、401啊、501啊、1001咧呢啲叫陽數咧，咁就係咧陰事咧就會用陽數嚟去處理嘅，咁所以就係咁樣。咁而我哋咧回禮翻一封我哋叫吉儀咧，咁係亦都係封1蚊嘅，唔係封2蚊嘅，俾翻個賓客咧即係叫回禮咁嘅意思啦。大家即係我又唔會撐你，你唔好撐我啦，回翻個禮俾你個心意。咁咧呢個其中一個寓意就係咧，如果你當時係封1001蚊嘅話咧，我回翻1蚊俾你嘅話咧，咁大家咧我哋叫做咧一個整數啦。但係如果你當時封1000蚊白金嘅話咧，我回翻1蚊俾你咧，就變咗係999啦，就變咗咧就係寓意長長久久啊。咁呢啲唔老禮嘅嘢咧就唔需要長長久久噶啦。咁所以咧就一般嚟計咧，所以咧就會係以1蚊作為零頭嘅。咁所以咧希望咧大家都清楚啦。下次咧參與其他人嘅白事啦，呢啲咁嘅情況咧，我哋就盡量咧就唔好封雙數啦。咁啊，相對於如果下次有朋友結婚生仔有啲喜慶事去飲宴咧，唔好封101蚊啊。